面試編號6894可以入嚟啦。你好，清楚？好，唔該。點稱呼啊？我係思喎。思喎，今日你嚟我哋度面試，你當好似朋友咁傾偈得㗎啦。係喎，你係知唔知今日嚟呢度 interview 係咩嘅公眾職位嘅咧？今日你係嚟見 sales assistant。你呢度個 CV 都寫住你而家係讀緊大學㗎嗬？係啊。讀緊大學。咩學校同埋咩科？咁其實我係喺 CompuSpace 嗰度讀過 top degree 嘅。咁呢個 degree 就係同外國大學合作嘅。咁我嘅 major 就係 sociology。明白。sociology。你應該都知道我呢份工做啲咩工作㗎啦。咁你覺得其實 sociology 同我哋呢份工有咩關係？咁的而且確咧，我哋承認 sociology 咧同呢份工係冇乜直接關係嘅。因為呢一科主要其實都係睇下唔同嘅書啦，咁然後做翻 paper 比較多嘅。咁但係 sales 嘅工作你就可能需要同做多啲服務客人嘅嘢啦。咁如果佢有啲咩問題要幫佢解答啦，咁譬如佢如果想佢想要點樣襯衫嘅，咁叫你俾啲意見佢嘅，咁你都要俾咗佢嘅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其實我係一早已經清楚，sociology其實呢科唔單止係對而家呢份工啦，甚至係出邊嘅其他工作方面，佢係冇一個直接嘅關係喺度。所以我自己喺讀緊大學嘅時候都有去揾 part time 啦。咁例如我去過連卡佛嗰度做過啦，連卡佛嘅時候就係減價嗰啲時候就去做客嘅一啲嘅倉務員啦。咁但係除咗係要喺倉嗰度幫手攞客之外咧，有啲時候都要企出去 floor 嗰度咧服務客人嘅，咁都有呢啲經驗啦。咁同埋最近都有做過沙華啦。咁沙華就係一間都係比較中高檔嘅一間時裝嘅公司啦。咁喺嗰度亦都有做過幾個月啦。咁夾埋應該都有1年到去做 sales assistant 嘅經驗。咁同埋另外我喺大學咧，除咗讀書之外咧，亦都係由上莊啦。咁我就係喺 business society 嗰度做 committee 啦。咁亦都當中係有搞過年宵啦，又搞過 high table dinner 啦。咁我亦都係希望自己可以經歷多啲嘅。咁就係自己就會主動咁去做一啲比較前線啲嘅服務客人嘅工作啦。譬如喺 high table dinner 嘅時候就去做接待啦，喺年宵嘅時候就親身落去賣同埋 sell 客嘅。明白。咦係喎，咁即係你都應該係對呢方面嘅工序有一定嘅認識，咁你亦都應該清楚要即係點樣做㗎啦。咁因為我問你一啲比較即係可能係實務性少少嘅問題，睇下你係咪我會唔會真係好了解啊？咁如果有一日你個鋪頭咁，因為我哋鋪頭都會有一啲嘅防盜警報系統嘅，咁如果有人偷嘢就會響啦。咁如果有一日咁啱有個客人行出去嗰下，咁佢個警報突然間響，然後你咁啱企喺隔離，你會點做？咁其實呢種情況就成日都會發生嘅，但係呢好多時候其實未必一定係客人嘅問題，因為譬如我喺沙華做嘅時候咧，通常一日都會響翻10幾20次嘅，咁可能當中有一啲係客人真係唔小心冇俾到啦，有啲係我哋同事唔小心冇幫佢捉到啦，咁亦都有一啲情況係故障嘅，咁所以呢個時候比較好就係先唔好假定個顧客偷嘢先，我就當可能係我哋公司出錯，咁可能同嗰個客講翻，唔好意思啊，咁我哋好似呢度有一件貨出咗少少問題喎，咁而家攞出唔到回響，咁不如幫你 check 佢啦，咁幫佢 check 完之後，咁你如果發覺係我哋唔小心嘅，咁梗係同佢講翻 sorry 啦。咁如果發覺係佢唔小心俾錢，咁冇俾錢嘅，咁咪叫佢俾翻錢咯。但係如果真係發覺係蓄意偷嘢，咁就要同翻我哋 supervisor 講翻啦。明白。咁睇嚟你都好熟悉呢一啲嘅實務嘅運作，咁都 OK 嘅。咁相信你作為一個即係打工仔嘅角度，咁你都會去關心你自己嘅可能一啲福利待遇嘅問題。咁想問翻你少少關於呢方面嘅嘢啦。咁你期望喺我哋呢度做係有幾多錢人工一啲啊？咁其實我自己喺人工方面，其實我比較
希望可以最少可以有翻我以前做嗰份工嗰個水平嗰個薪酬啦。咁我以前嗰份工佢除咗個基本月薪，就計埋公用之後，應該係有11,000到嘅，咁我希望都有呢個薪酬啦。咁同埋你一個月唔係你一個禮拜係可以翻到幾多日㗎嘛？咁其實我主要係睇翻公司嘅安排啦。咁以我之前嘅經驗嚟講咧，咁有啲時候因為禮拜六、禮拜日會比較忙啲嘅嘛，咁我會盡量希望我盡量啦安排啦，禮拜六、禮拜日自己可以得閒可以翻到啦。咁同埋一個禮拜可以翻到6日。好，咁就你咁個面試都 OK 㗎啦。咁亦都如果係會取到你嘅話咧，咁我哋會發翻一封嘅通知書俾你。咁希望我哋有機會合作愉快啦。